中國咧有一件寶啊，你去過化州嘅人啊都知道啊，呢個化州嘅吉紅咧就係一件寶啊。如果你去過化州咧，手信就首選佢啦，因為一個化州嘅吉紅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呢啲咧係要擠咗5年啊、4、5年啊，先至可以擠到咁樣實啲啲咁實。好啦，將佢解開咗之後就係呢啲啦。原來最有效果就係呢浸皮。佢中間呢啲咧就好苦嘅，得呢個化州吉紅啊，佢就係一個果嚟嘅咋，即係等於我哋嘅陳皮嗰份皮先有用，嗰個果肉係可以咁講配套落去啫。所以而家研究咗佢個果肉原來咁苦嘅，啲人就係要呢個咁靚嘅化州吉紅嘅皮啦。你睇下靚嘅化州吉紅皮就係咁啊，呢啲絨毛密麻麻嘅，呢個就係靚啦。仲有咧，佢唔會好厚。即係唔會話個口浸咗佢就會發大嘅，呢個皮先係最大嘅作用啊！呢個化州吉紅皮咧，而家啲人啊要嚟送禮啦，同埋咧買俾自己啲老師啊，或者平時好似芬姐咁，一日要起碼6、7個鐘頭不定講嘢嗰啲，你就要多啲飲佢喎。原來佢咁嘅搭配係非常之好啊！第一樣嘢咧，好多人咧乜都唔落，就用呢個化州吉紅皮。就咁樣去浸佢5分鐘，嗱嗰啲口感啊非常之好飲嘅喎，仲要一塊皮啊可以飲足你1日啦。第一個方就係芬姐介紹俾人哋嘅，呢個就係平時咧我哋啊有時覺得個喉嚨痕痕地啊，就係用薑片啦，跟住呢個化州吉紅啦，我哋最好啊滾佢3分鐘或者5分鐘，攤到咗呢啲化州吉紅嘅水之後咧，到咗20度啦，我哋就可以加啲蜜糖落去飲。哇！呢個飲完之後啊，個人啊好舒服噶。第二個咧就係芬姐一定要推介俾大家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個人覺得熱啊，或者係覺得個人好多啲黃色嘢、白色嘢嘅，就係用呢個方好好啦。呢個就係靚嘅菊花啦、野菊花啦，跟住咧金銀花啦，加啲甘草啦，化州吉紅1片啦，落啲陳皮，落埋個羅漢果，喺個養生壺嗰度啊，煲佢15分鐘，你就當水咁樣去飲，可以再煲噶。飲完之後啊，個人啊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一定要推介我哋嗰啲熱嘅人飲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平時啊個人咧又有啲都猛啊嗰啲人啱晒噶啦。嗱就係乜嘢咧？化州吉紅啦，仲有個雲苓啦，同埋麥冬啦，呢個靚嘅甘草啦，最緊要落啲羅漢果、陳皮，咁樣去煲水飲啊！哇！你飲完之後個人好舒服噶。大家中意邊個方子嘅，記得收藏住佢，轉發俾你啲朋友啊！如果屋企有吉紅嘅，叫佢經常咁樣去煲啦，好好噶。麻辣，哇，正到〜